整個平靚正嘅屋企餸豆角煎蛋。準備4隻蛋，一紮青豆角，呢度有12條，一片薑，2粒蒜頭，1粒乾葱。豆角去頭去尾，全部切粒，切碎啲乾葱同埋蒜頭，打定啲蛋。無論炒蛋定煎蛋，我都中意加少少牛奶，等啲蛋滑啲。落少少魚露調味，其實用幼鹽都得嘅，不過怕有時攪唔勻，所以多數用魚露。輕輕攪勻佢，中火落少少油，加薑片。爆香啲蒜蓉同埋乾葱，跟住就可以落豆角啦。慢慢炒香，炒熟啲豆角。我寧願用多1-2分鐘炒，都好過用水烚熟啲豆角，因為咁樣會乾身啲，又會香啲。落大約1茶匙嘅紹興酒，見到啲豆角深色咗少少，同埋油潤咗，就代表差唔多啦。落半茶匙嘅鹽，1/4茶匙嘅糖。兜勻佢，跟住就可以加落啲蛋度㗎喇。跟住中火，今次落多少少油，等個鑊夠熱，先至好落啲蛋。呢個 moment 千祈唔好喐佢，等佢慢慢煎下先。煎大概1分鐘左右啦，見到個邊開始熟啦，就可以慢慢推下佢。你發覺成塊都推得喐嘅，即係個底就熟咗啦。咁就可以反轉去啦。小弟係唔識拋鑊嘅，總之反一反佢，煎埋另外嗰邊。咁就可以上碟啦。蛋奶素食者都啱食㗎喎。中意呢啲簡單屋企餸，記得俾個 like，share 埋俾你嘅親朋好友。記得訂閱埋我嘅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下次有新片就會通知你㗎啦。